我朋友要28歲前去南美第一集。首先我哋從香港出發，會搭去 New York。我就揀咗同 cafe 一齊搭啦。有個 tips 大家，坐 cafe 我一定嗌中餐，有點心同炒麵。個 layover 大概2個幾鐘度啦，咁好快其實我哋就已經要由 JFK 去到 Atlanta 啦。喺 Atlanta 呢個 layover 就會長少少啦，咁我就食咗個飯。Atlanta 到 Lima 嘅呢一程就係我哋嘅 last leg 啦，咁我哋就會終於踏足南美洲啦。一覺瞓醒，我哋就決定飲杯咖啡醒醒神思。喺我哋飲緊咖啡嘅時候，都講下我哋呢一次嘅南美之旅。我哋就揀咗3個重點地點，包括係秘魯嘅馬丘比丘、玻利維亞嘅天空之鏡同埋智利嘅月亮谷啦。拎住香港 passport， 我哋去到秘魯第一件事就係去玻利維亞嘅領事館度搞呢一個簽證啦。唔需要太早嘅，喺你入玻利維亞前1個禮拜度就可以上網填寫申請表同埋列印啦，攞定晒所有文件嘅影印本同埋你嘅相，仲有現金就可以去到領事館噶啦。記得影印埋張網上申請表，同埋可以開定個網上申請俾佢啦，佢係會 check 嘅。搞掂之後，我哋就去到 Barranco 呢一個海邊嘅市鎮啦，一間叫做 Siete 嘅地方食嘢。喺 Embassy 嘅時候，其實我哋遇到當地嘅人啦，佢哋就介紹我哋一定要食 ceviche 呢一個秘魯菜，佢係一個酸酸辣辣嘅凍湯啦，非常之開胃。食完飯，我哋就去咗 Museum of Contemporary Art 嗰度去睇佢哋嘅展覽啦。佢嘅展品都反映到好多佢哋嘅歷史同埋文化啦，我覺得係幾推薦嘅。喺拉丁美洲 Best 50 Restaurant 入邊咧，其中駐守喺秘魯嘅餐廳有非常之多啦，包括第一位嘅 Central。咁今日我哋就揀咗去 Central 嘅姊妹店 Calle 嗰度食晚飯嘅。Calle 本身都喺 Best 50入面榜上有名。佢哋嘅 menu 咧係出名 inspire by 秘魯各地唔同嘅植物啦。每一道餸上嘅時候咧，個侍應都會 show 佢哋受啟發嘅嗰一款植物俾你睇下啦，你可以聞下啦，咁從而了解下究竟佢係被邊一種秘魯嘅味道所啟發而有呢一碟菜。或者因為到時差嘅關係啦，所以食到後尾其實我唔係特別專心啦，同埋個 main 嘅牛咧係有少少令人失望嘅。但係個前菜同埋甜品都幾 refreshing 啦，同埋佢真係介紹咗好多秘魯當地好出名嘅動植物啦，咁就令到你喺之後嘅旅程咧會獲得非常多嘅知識，好似上咗一堂秘魯動植物嘅保底班咁。第二日我哋就比較 free flow 嘅，我哋朝頭早就決定去跟呢一個 free walk tour， 咁就行下 Lima 嘅 Old Town。因為秘魯曾經被西班牙人統治過一段都幾長嘅時間啦，咁所以你都會見得到西班牙人對佢哋嘅影響，包括喺宗教上面啦，佢哋大部分都係信奉天主教嘅。另外行喺秘魯嘅街道度，特別係 Old Town 啦，你都可以留意下佢哋嘅 balcony 啦，佢哋嘅 balcony design 咧係比較特別。咁我哋嘅導遊就介紹咗我哋去食一個叫 La Cuma 味嘅 gelato 啦，清清甜甜，幾得意，係秘魯當地一個好出名嘅生果嚟嘅。嚟到秘魯就要試一款酒叫做 Pisco Sour 啦。咁我哋最後嘅 tour 就會喺呢一度 wrap up， 就有得免費試 Pisco Sour 嘅。Lunch time 我哋就去咗食 Nikkei Cuisine 啦，咁就係日本同秘魯菜嘅 fusion 啦。喺我心目中就係好似壽司卷加咗 avocado 同埋沙律醬咁樣。之後我哋就搭車去咗位於 Miraflores 一個叫做 Huaycapucana 嘅古蹟啦。咁因為佢係一個考古重地，所以你就唔可以拍片，同埋係一定要跟住佢個 guide tour， 但係非常之獲益良多啦，同埋佢哋嘅建築知識真係會令到你好震撼。我哋喺 Lima 嘅呢幾日咧，就係住喺呢一間 Airbnb 啦，原本係 book for 3個人嘅。
咁但係最後我哋都兩個人啦，非常之寬敞啦，同埋我好中意佢個地理位置係位於 Mirror Forest 同埋喺 Barranco 中間，咁所以都幾方便我哋去兩邊揾嘢食，同埋附近都好多咖啡鋪啦，所以我哋每一朝都有好熱衷於發掘下我哋身邊嘅咖啡。去飛機之前，我哋就食咗個比較豐盛嘅早餐啦。其實就喺我哋嘅 Airbnb 樓下轉角嘅啫，覺得係幾好食。咁我哋喺條片嘅初頭都有講啦，我哋嚟到秘魯其中最大嘅目標就係希望去到天空之城馬丘比丘。咁去天空之城馬丘比丘嘅第一站呢，你就一定要嚟到 Cusco 呢一個古城啦。喺 Cusco 嘅日子，其實我哋都係住喺呢一間 Hotel Costa del Sol Windham 啦，比較貴啦。咁但係我哋因為都要 store 行李，同埋希望 service 好啲，咁所以就住咗嗰度。咁去馬丘比丘，你首先要喺 Cusco 咧搭車去到一個叫做奧蘭塔坦博嘅地方，咁嗰度就再轉火車就去到熱水鎮啦。熱水鎮就會有巴士去到馬丘比丘。咁我哋就將呢一程咧分開咗做2日1夜。我哋就拜託呢個 Google 就揾到呢一間喺 Cusco 小巷嘅意大利餐廳啦，非常之溫馨嘅 setting， 同埋佢嘅意大利餐係好食同好大份嘅。咁因為聽日都幾早啦，我哋行一行其實就已經返咗酒店休息。第二朝7點鐘，其實我哋就跟住呢個團去呢一個聖谷遊啦。個團連同我哋得4個人啦，咁同埋全部都識講英文，所以都非常之 relax。咁我哋第一站就嚟到呢一個 animal shelter 啦，咁就有得近距離同呢一個草泥馬接觸，甚至係餵佢哋嘅。咁喺印加嘅文化咧，佢哋唔係用牛同埋唔係用馬啦，就係用草泥馬嚟到去為佢哋運輸同埋作為交通工具嘅。咁而草泥馬嘅毛亦係非常之高級嘅紡織物啦，佢哋會叫做 alpaca。咁 alpaca 都會因應佢哋嘅品種有高次之分。咁喺呢個 animal shelter 度都有一個介紹佢哋紡織物嘅 section。聖谷遊其實咧就係由呢個 Cusco 去到呢一個奧蘭塔坦博中間嘅呢個低谷地方。咁成個谷咧就叫做聖谷啦，所以其實佢係包含幾個唔同嘅 valley 嘅。因為秘魯嘅地勢啦，所以其實佢哋有好多唔同款嘅植物，其中咧呢一款就係會分泌啲驅蚊嘅乳液啦。我哋嘅導遊要介紹一啲食飯會用嘅 herbs 嘅。喺佢哋嘅歷史同埋文化裏面，佢哋就係好依賴呢啲大自然嘅資源嚟到去生活啦。跟住我哋就買咗飛啦，咁我哋就會去我哋第一個印加嘅遺跡度參觀噶啦。咁每一個印加嘅遺跡咧，你都會見到3大 part。咁第一 part 咧就會係農業啦，佢哋需要栽種嚟到俾佢哋有嘢食啦。另一 part 就係佢哋居住嘅地方啦。第3 part 咧就會係宗教嘅地方。宗教嘅地方咧，多數都比較係近天噶啦。嗰陣時亦會有唔同嘅修道士咧，專登嚟到呢啲嘅山區高山嗰度嚟到去進修嘅。之後我哋就嚟到 Pisco 呢一個小城鎮啦。我哋都幾好彩啦，我哋去嘅時候係星期日啦。咁除咗呢一個平時都有開嘅 market 之外咧，係有 Sunday market 嘅。咁 Sunday market 就係高山嘅居民咧，會將佢哋整嘅嘢或者農作物拎出嚟俾大家賣嘅一個市集。你而家聽到呢個號角聲咧，就係佢哋會叫高山唔同嘅 representatives 咧一齊嚟到列隊啦，就一齊嚟到去參加佢哋星期日天主教嘅聚會。咁呢一個列隊參加聚會嘅習俗咧，其實已經持續咗超過500到600年嘅啦。我哋都好難得可以見證到啦。我哋再買咗少少香蕉乾，就繼續出發啦。咁
咁喺行緊嘅途中咧，我哋嘅導遊都有教我哋呢一個紅色膠袋喺佢哋屋企門口，其實就代表即係嗰間屋企有做呢一個 family bar， 咁所以你係可以停低問佢哋可唔可以俾嘢飲你嘅，嚟到買佢哋自己整嘅酒。咁話咁快，其實我哋就已經到咗呢一個奧林塔坦博嘅地方啦。咁呢個就係佢嘅古蹟啦。咁你會見到已經比頭先嗰一個呢係大規模啲嘅。而家導遊指住嗰個大山呢，其實就係佢哋會擺唔同農作物 storage 嘅地方啦。指住嗰啲就係啦。咁同埋呢一個就係佢哋嘅 temple 啦。喺印加嘅文化裏面，大嚿嘅呢啲石咧就專係俾神明嘅，同埋佢哋會印咗呢一個暗花喺嗰度。我哋聖高有呢個 tour 咧，係會送到我哋去我哋搭火車嘅火車站啦。我哋之後就會搭呢一架 Inca Rail 咧，就會去到熱水鎮。咁 Inca Rail 咧 so far 係比較貴啦，咁同埋係服旅客，但係佢就有得揀 Voyager Plus。咁 Voyager Plus 就會幫你安排埋 guided tour 喺馬丘比丘啦，同埋佢會包埋巴士嘅飛。咁所以我哋覺得比較方便咧，我哋最後就揀咗 Inca Rail。咁第二朝咧，其實我哋好早就已經去到呢一個熱水鎮嘅巴士站啦。咁就排隊搭巴士，就會上去我哋去秘魯終極目標馬丘比丘。大概30分鐘嘅巴士車程，你就會嚟到馬丘比丘嘅門口啦。行多15分鐘到。天空之城就會喺你面前㗎啦。我哋揀嘅係 Circuit 2啦。咁 Circuit 2咧就係可以望到呢一個咁經典嘅天空之城景，並且可以去埋呢一個古蹟中間，探索佢哋嘅建築嘅。去到馬丘比丘，除咗覺得所有嘢都好神奇，究竟點樣可以喺一個咁高嘅地方起一個咁完整嘅城之外呢，你都會感覺到同個天空好似非常之近咁。其中佢哋嘅廟係保留得最完整啦，最能夠體現印加究竟點樣想起一個廟嚟到去崇拜佢哋嘅神。另外你會見到佢哋打磨嘅石啦。印加咧亦會相信呢一個嘅占卜啦，同埋星星嘅，佢哋會占星，透過呢一啲嘅水鏡咧嚟到去望向天空觀察星星嘅喐動，因為佢哋覺得係唔可以直視呢一個嘅天空。達成咗我哋旅程其中一大嘅目標之後，我哋當然要食餐飯，慰勞下我哋自己啦。呢一杯係一杯 lemonade，有好多唔同款嘅薯菜啦。今日我哋係食豬肉同埋魚，非常之好彩啦！當我哋離開咗馬丘比丘，其實熱水鎮就已經開始落雨啦。但我覺得都係別有番風味。之後我哋就嚟到回程啦，非常之好彩，我哋有被 upgrade， 咁又送呢個茶。最尾一段咧就要坐呢啲巴士咧，就會返到去 Cusco 噶啦。睇下 Cusco 其實已經11點啦，仍然係 stay 喺 Windhead 嘅。佢哋有呢一個 buffet 早餐。咁呢一日咧，我哋就預咗我哋全日都會喺 Cusco 度
睇下呢一個古城啦。而我哋揾到一個好似兆萬嘅秘魯商場，有幾多格仔鋪啦。秘魯蘇花嘅交通都係比較繁忙，比較容易塞車，無論係 Cusco 定 Lima 都好。咁我哋就揾到一間幾得色嘅書店啦，有西班牙文嘅書啦，當然，但係佢哋都有好多日本嘅漫畫。今日我哋就嚟到聖 Petro 嘅呢一個街市啦。咁秘魯係一個有好多農作物嘅地方啦。咁呢個街市你都會見到佢哋會販賣好多佢哋嘅薯仔啦、菜啦，甚至芝士啦、包啦。咁佢哋係有一個 food court 嘅。食咗咁多日秘魯菜，其實我都覺得有啲膩，所以我哋就嗌咗呢個清雞湯麵。好努力咁叫佢哋將啲麵擺入啲雞湯度，係一個唔係 menu 嘅菜。之後我哋就去咗對面嘅一個 supermarket 啦，睇下秘魯嘅 supermarket 係點。原來都係有豉油同利錦記。咁同埋都想買少少嘢食貨，今晚 overnight bus 就可以食下啦。最後我哋就揀咗藍莓，同埋買咗支蕉。我哋經過咗呢一個 cathedral 啦，原本都想睇下可唔可以入去見識下，但係就裝修緊。跟住我哋就去咗試呢個秘魯嘅咖啡啦。佢有得揀點樣沖，所以都幾特別。之後我哋好好彩就遇到一間學校校慶嘅表演。咁呢個表演係每一班都會準備一個好似劇目嘅一個舞咁樣啦。咁就嚟到去 stop 喺唔同嘅位度，就表演俾人睇呢一個劇目嘅。而呢啲劇目都係一啲印加嘅神話故事啦、傳說啦，幾有趣。喺秘魯嘅時間都就嚟到尾聲啦，咁最後就揾咗間書店買咗 postcard，咁就寄咗俾遠方嘅朋友們。最後秘魯其中一個著名嘅菜就係天竺鼠啦，咁所以都揾咗個機會試下，有啲似雞肉。跟住咧，我哋就會搭 Uber 去到 Purú Hop 嘅巴士站。咁我哋嚟緊呢24個鐘頭就會係 go and stop 咁樣坐住呢架巴士就會去到 Bolivia 噶啦。咁首先第一個 leg 咧會係 Cusco 啦，就會去到 Puno。咁 Puno 都仲係秘魯嘅地區嚟嘅。咁 Puno 就會去到呢一個 Lake Titicaca。而 Lake Titicaca 係呢一個世界上最高海拔嘅淡水湖。我哋就 join 咗一個 tour， 喺6點度咧就去睇呢一個由蘆葦草整成嘅 floating island。顧名思義啦，佢係一個漂浮嘅島啦。咁佢就會解釋佢哋點樣用啲蘆葦草啦嚟到去令到成個島係漂浮喺個湖上面嘅。個 tour 都會俾你去睇下佢哋生活嘅地方啦，了解下喺呢一個漂浮島度嘅人。咁而呢堆人呢，就係 Uros 當初係為咗避開侵略而起呢啲漂浮島。咁而家見到呢一啲蘆葦嘅船，好似龍舟咁，其實係炮嚟嘅個樣。咁錯過呢一個炮舟之後呢，我哋就正式要同秘魯講拜拜。就會轉場去到玻利維亞。